嗱，今日我咧就會試一件卷髮嘅神器啊！好多明星用佢，聽講話。肥通，呢件嘢都係交俾我啦，你要試就試呢個啦。哇，仲嚟？冇乜嘅喎，老人家我。近年嘅香港女生非常流行呢種頭髮嘅造型工具。呢類型嘅產品我哋叫做卷髮器啦。咁基本上大部分香港嘅女性都會每人屋企都起碼有一件。90年代開始啦，已經陸續有呢類型嘅產品出現。呢部新嘅轉轉近嚟引起好多女生喺網上熱議喎。呢個品牌係同類型產品入面嘅始祖嚟嘅。咁佢有其中一個賣點就係佢係可以濕頭髮嗰陣時使用嘅。其他嘅卷髮器會做到一個煎魚咁嘅效果，即係你一夾落去嗰陣時，佢會炸一聲，係啦，咁個畫面都幾恐怖嘅。咁呢個產品就唔會有炸一聲嗰樣嘢。真係咁得，揾個靚女 model 試下先。測試嘅方法係先將兩邊嘅髮鬢噴到半乾濕，然之後一夜就揦落去。先嚟喺熒幕嘅左邊，我哋會用普通卷髮器卷咗濕淋淋嘅頭髮，哇！真係發咗煎魚咁嘅聲喎。佢夾嘅時候嗰個聲好似想煎燶我條頭髮咁，跟住同埋佢依個會好絕絕住啲頭髮。再嚟到轉轉 mix， 用摩打嚟帶動拉直頭髮係順啲喎，不過貼埋耳仔聽都聽到好輕微嘅吱吱聲。不過水蒸氣馬上喺機身嘅排氣孔同埋梳形夾位咧都排走咗，所以感覺上好似冇咁傷頭髮嘅。好方便，依個會咁樣順手。同埋佢依個就一夾落去就順咯，就唔同普通 Toms 要卷啊，會辣到自己。測試之後，我哋仲發現一個問題：用普通卷髮器燙濕嘅頭髮，會有好嚴重嘅開叉，甚至係燙窿頭髮嘅問題。相對用有濕髮卷髮功能嘅機咧，明顯開叉係會少咗嘅，同埋都唔會有燙窿頭髮嘅問題。睇到依度，大家可能會疑惑啦。其實濕髮卷髮器係咪温度唔夠，所以先冇咁傷頭髮呢？要用嘅燙直頭髮，佢又得唔得呢？我哋幫 model 全個頭做一次，每一執頭髮仔咧，平均燙兩三次咧就會平整噶啦。大概10几分钟到，成個頭做好曬啦。效果連髮型師都話好滿意喎。聽講啲嘢好傷頭髮嘅。咁不如試埋呢件新產品啦，佢可以喺用嘅同時，又可以保留到呢條頭髮嘅水分喺度。今次嘅測試方法係會直接喺造型夾上面咧噴水嘅。先嚟係普通嘅造型夾，嗱夾面温度咧超過150度嘅喎，一噴水上去，馬上就聽到煎魚聲啦，而且啲水仲馬上氣化添。再嚟就到絲亂陶瓷造型夾啦，嗱夾面温度咧係完全一樣嘅，啲水噴咗上去，明顯嘅停留時間咧係耐得多嘅喎。唔係啩？咁樣噴兩下，又話測試啊？其實呢只夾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嗰塊板上面用咗一個叫做絲亂塗層去做一陣 coating。咁咧，你見到頭先測試嗰陣時，左手邊呢邊啲水係好快就蒸發曬，而右手邊呢邊係可以停留喺上面嘅。咁同時都意味住，如果你夾緊係一條頭髮嘅話，佢可以盡量保留到個水分，同埋冇咁容易 over dry 嘅。哇！依然得喎，唔 dry 喎。等我試下幫你。蘋果 App 新加製，幫你分門別類，任揀深水內容。撳加製咁易，睇乜我話事。